我身後嘅呢一度咧，我相信所有嘅澳門人咧都一定細個會嚟過嘅，亦都係咧大部分遊客咧未見過澳門嘅另外一面。哇！第一次嚟黑沙應該好耐之前啦，講緊應該係我中學嘅時候咯。嗰陣就係有啲班聚啊咁樣，星期六日會過嚟黑沙度燒烤。嗰陣咧係要搭巴士過嚟嘅，跟住咧就係知道哇個路程好遙遠啊，暈咗好啦，暈到頭都暈埋，跟住先嚟到黑沙呢邊。我仲記得嗰陣都好興奮咯，即係雖然頭暈，但係即係都想去快啲到咁樣啦。去黑沙嘅旅程本身就係一個好深刻嘅回憶，永遠呢一個好漫長嘅巴士之旅，穿越成個澳門，未到黑沙已經暈到頭痛，但係心入邊嗰份興奮絲毫咧都冇減少過嘅，因為我哋知道轉多幾個彎，穿過最後一片樹林，眼前就會突然豁然開朗，唔係高樓，唔係街市，而係一片無盡嘅藍，同埋一條長長嘅海岸線。我覺得仲係好熟悉喎呢一條路，呢一條路反而冇乜太大變化，連嗰個可樂嘅嗰一個擺設都仲喺度。最深刻嘅就係大家圍喺嗰個黑沙嗰個燒烤爐嗰度，係咁喺個嗰啲叫咩啊？透爐啊，冇錯。其實每一次嚟呢度，我都覺得成個人係寧靜咗嘅，即係會覺得好似呢度冇咁繁忙啊，成個人係會開心咗咯。啱啱一落到車都覺得哇，有啲海風啊，跟住有啲海水味啊咁樣。一落巴士，撲面而嚟嘅已經係海風夾雜住陽光嘅味道。到達第一時間就係衝去更衣室換泳衣，跟住呢就係漫長嘅生火時間啦。炭火同埋海浪聲混埋一齊，就係黑沙獨有嘅氣氛。我哋到啦！我哋到我哋當年去嘅燒烤場啦。我哋應該之前嘅爐咧，應該係呢一張定係呢一張噶啦。跟住之後咧，攞晒嘢食過嚟就係有幾個人就要去到透爐咯。呢個就係另外一個難題啦，一直喺度透，一直喺度透咯，係啊。跟住之後就會去嗰邊玩啊，好有回憶啊！真係，雖然人得我一個，但係當年係真係好熱鬧㗎，因為成班你都有30幾40人咧。咁其實基本上個個都會嚟咁樣，跟住其實就好開心咯。好舒服啊！我覺得好耐冇嚟過海灘啊。其實我印象中咧，之前細個啲沙都係有啲黑嘅，不過依家我感覺就應該係比較啡色啲，咁之前就應該會再黑少少。黑沙嘅回憶，除咗沙灘同埋燒烤之外，更多係一種舒服嘅氛圍，一種同屋企人、朋友一齊嘅感覺。依家先知腳下嘅黑沙已經唔係當初天然嘅沙，而填海運過嚟嘅，真係有啲唏噓。但唔理點變，黑沙海灘都係我哋夏天唯一嘅代名詞。頭先咧喺個士多度買咗支可樂，通常玩完水都要飲下支可樂嘅，消下暑，回憶嘅感覺翻晒嚟嘅。依家係冬天啦，但係行完一輪之後咧都覺得好鬼熱咯，都要飲下可樂啊。本身都想過嚟食肥佬燒烤，但係咁啱今日佢哋清潔啊，所以冇開。唔知我哋呢啲關於黑沙海灘嘅集體回憶有冇講中咗你心入邊嘅嗰份感覺呢？你嘅黑沙回憶又係點樣嘅呢？係同邊個一齊嘅呢？快啲下邊留言區話俾我哋聽啦！